嗱，聽好啦，我今日開門見山，絕唔同大家講廢話，一嚟就同大家講句最扎心，但又最真實嘅話。如果你到咗40、50歲，甚至步入60、70歲，仲覺得兄弟姊妹係你晚年最大嘅後盾同退路，咁我就一定要打醒你，你真係太過天真啦！好多時喺你晚年最無助、最需要依靠嘅時候，傷你最深、算計你最狠、對你最涼薄嘅，往往唔係出面嘅外人，而恰恰好就係同你流住同一樣血嘅親生兄弟姊妹。大家先唔好急住反企。我知道從小到大，老劉老母、學校老師，甚至是整個社會嘅傳統道德，都係咁樣教導我哋話：血濃於水啊！兄弟姊妹係打斷骨頭連着根嘅啊！將來父母百年歸老之後，呢個世界上同你最親嘅就只剩低你嘅兄弟姊妹啦。大家一定要相親相愛。呢啲話聽落去真係好感人、好溫暖，對唔對？但係現實係點樣呢？我活到呢把年紀，睇過無數香港、廣東，甚至是台灣老友記嘅人生百態。特別係現在坐喺屏幕前面，今年45歲到70歲嘅朋友仔，你哋正夾喺人生最辛苦嘅三明治世代上面，有即將老去或者已經病倒嘅老父母要照顧，面對着沉重嘅長照壓力，下面又有仔女要擔心佢哋嘅學業、工作同婚姻，自己同時又要面對退休、身體技能下降、老本夠唔夠使嘅焦慮。喺呢個咁艱難嘅人生階段，你試下靜靜地問下自己心底最深處那句真話：現在嘅兄弟姊妹仲係咪你細個時嗰個可以為你擋風遮雨、無話不談嘅親人，還是已經變成咗逢年過節先會喺茶樓見一次面，彼此戴着面具客客氣氣，甚至心懷鬼胎嘅最熟悉嘅陌生人？好多老友記同我傾偈嘅時候都會好感慨，甚至帶着深深嘅自責同痛苦。佢哋話：老師啊，點解我一覺得同自己嘅阿哥、家姐、細佬、細妹相處，仲攰過同外人相處？點解大家坐埋一齊飲茶，講嘅唔係親情，而係互相試探、攀比、炫耀，甚至是計較邊個照顧老老老母多啲，邊個出錢少啲？我好唔想同佢哋來往，但我又覺得自己咁樣係咪好冷血、好唔重情義？嗱，今日就在此為大家徹底撕開呢度傳統道德根架嘅枷鎖。我一定要好認真、好大聲咁話俾全體45到70歲嘅朋友知，你唔想同兄弟姊妹嚟往，你覺得同佢哋相處極度心累，即絕對唔係你冷血，亦都唔係你唔重情義，而係你喺不知不覺之間已經開始看透咗呢個世間嘅因果定律同天道規律。大家一定要明白一個殘酷嘅真相，所謂嘅血濃於水，其實只係適用於前半生。當你哋都只係小朋友，都住在同一間公屋、同一間舊公寓或者透天厝，瞓着同一張碌架床，食同一煲飯嘅時候，你哋嘅利益係一致嘅，你哋嘅世界就只有父母同彼此嗰個時候，血確實係濃於水。但係當大家各自成家立業，娶咗老婆、嫁咗老公，各自有咗自己嘅子女之後，一切嘅因果Good 就徹底改變咗，在現實利益同小家庭嘅生存面前，每個兄弟姊妹嘅第一順位，永遠都只會係佢自己嘅伴侶同仔女，而絕對唔會係你。呢個時候，如果仲盲目相信血濃於水，甚至將自己晚年嘅退路，將自己辛苦積契嘅養老金寄託喺手足情上面，你最終換嚟嘅必然係極致嘅心寒同破財。點解會咁樣？我今日就用易經嘅大智慧，為大家一針見血咁拆解呢個現象。在易經64卦裏面有兩個卦象非常神妙咁描繪咗手足關係嘅演變。前半生我哋同兄弟姊妹嘅關係叫做同人卦，也就天火同人，意思就係大家志同道合。喺老劉老母呢個大家庭嘅蔭庇之下，和衷共濟，彼此分享。老劉老母就係呢個家庭嘅聚寶盆同黏合劑，佢哋喺度將所有手足嘅氣場緊緊綁喺一齊，即就係佛家所講嘅家族共業。但係人到中老年，特別係當父母百年歸老離開呢個世界之後，呢個聚寶盆同黏合劑就徹底消失咗。呢個時候手足關係就會自然而然咁從同人卦走向易經嘅第38卦，也就是葵卦火澤葵。大家知唔知葵字係乜嘢意思？葵就係乖異背離反目各自行事嘅意思。易經嘅卦辭寫得非常好啊，兒女同居其志不同行，意思就係話就算兩個同胞姊妹住喺同一間屋入面，佢哋心裏面所想嘅未來要走嘅道路都已經完全唔一樣，即係天道，即係因果。當父母離開之後，兄弟姊妹之間嘅共業已經正式圓滿完結。從此之後，你哋每個人都要為自己嘅小家庭，為自己下半生嘅個業去負責去修行。如果你喺呢個時候仲係執迷不悟，硬係要用前半生嘅同人卦心態去強求，後半生已經變成葵卦嘅手足關係，你這就叫做逆天而行。逆天而行嘅結果係乜？就係不斷被消耗、被吸血，甚至惹禍上身。所以
各位香港、台灣以及海外嘅老友記，唔好再痛心，亦都唔好再內疚。晚年想活得爽快、活得通透，想自己嘅下半世唔受人欺負、唔損耗福報，你首先要做到嘅第一步就係從心理上鐵底斷賴，認清血濃於水，喺現實利益面前嘅虛幻，放下對兄弟姊妹嘅不切實際嘅幻想。講到呢度，可能好多朋友心裏面會問：老師既然手足之情，到咗晚年咁脆弱，咁當我哋遇見長照父母嘅壓力，甚至涉及到金錢同房產利益衝突嘅時候，人性究竟可以涼薄到咩程度？我哋又應該點樣保護自己？下一節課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親眼見證發生在我老朋友身上極之令人心寒嘅真實故事。一個為咗弟弟掏心掏肺，連自己老本都攞埋出嚟嘅大佬，晚年病倒喺醫院，點解換嚟嘅？竟然只係一張200蚊嘅生果錢同冷漠嘅背影。呢個故事絕對會令你對晚年嘅人際關係有一個極限嘅醒覺。各位老友記以及所有正在收聽收睇嘅朋友仔，你好，我係喺上一節課我同大家定咗個殘酷嘅基調，話俾大家知血濃於水，只係適用於前半生到晚年過渡到易經嘅葵卦，兄弟姊妹各自成家親情喺利益同現實面前往往不堪一擊。好多人在評論區或者私底下問我，既然大家係同胞手足，就算感情變淡，起碼都有份情義喺度啊，點解會講到咁涼薄咁殘酷啊？為咗等大家真正睇通睇透，不再對手足之情抱有不切實際嘅幻想，我今日一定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親身見證發生在我一個老朋友身上極之令人心寒嘅真實故事。呢個故事我每次想起心裏面都會隱隱作痛，但它正正係無數香港、台灣甚至海外華人家庭裏面每日都在上演嘅殘酷現實。我呢位老朋友，我哋叫佢做榮伯，今年66歲，正正是我們這群45歲至70歲三明治四代裏面最典型、最忠厚老實嘅大哥。榮伯出身草根，老地老母走得早，喺我們嗰個年代，無論係香港嘅屋村仔定係台灣從南部上台北打拼嘅子弟，都有一句根深蒂固嘅祖訓，叫做長兄如父，長子如母。榮伯就是將這句話刻在了骨子裏，為了供下弟妹讀書，佢年輕時一個人打2份工，日頭去地盤或者工廠，夜晚要去大排檔洗碗，自己省吃呢用，就係為咗撐起整個家。到了80、90年代經濟起飛，榮伯嘅細佬阿強到了適婚年齡想娶老婆，當時就想在屋村附近買個居屋。如果係台灣嘅朋友，就正好似當時想在台北或高雄買間舊公寓或者透天厝上車那樣。但阿強當時啱啱出嚟社會冇耐，手頭根本冇積蓄，連首期或者頭期款都攞唔出嚟。阿強當時急到好似熱蠟上嘅能藝，走嚟揾他呢個大佬，一坐低就喊話：如果買唔到樓，未來老婆家長就唔肯嫁。大家知唔知榮伯當時點做？榮伯當時自己都只係個打工仔，同老婆辛苦積累咗幾年嘅老婆本，原本打算用嚟將來生仔防身嘅老本，佢二話不說全部提咗出嚟。但就算提咗自己嘅老本，依然仲差一截。榮伯為了呢個親細佬，竟然轉頭去求自己嘅太太，硬生生將太太當年結婚時壓箱底嘅嫁妝，一對重甸甸嘅龍鳳燈，亦就是金手燈，攞去當鋪化為現金，面都夠你整整一大筆。首期親手交到細佬阿強嘅手上，我到而家都記得榮伯話：我知當年阿強接過那厚厚嘅一沓現金時，眼淚直流，拍着胸口對着天地發誓話：大佬大嫂，你哋今日嘅大恩大德，我阿強今生今世粉身碎骨都絕對唔會忘記。我哋係流着同一樣血嘅親兄弟，將嚟你有咩事或者老啦有咩需要，我就算赴湯蹈火，都一定撐你哋到底。那時榮伯覺得自己所做嘅一切都係值得嘅，心裏面覺得我咪係兄弟血濃於水，即係我晚年最堅實嘅後盾。好啦，時間一晃過咗整整30年，即係30年裏，細佬阿強揸住咗時帝嘅機遇，做生意發咗財，住進咗高級豪宅區，出入開歐洲靚車，手裏面帶着嘅是閃閃發光嘅金勞力士名錄。但奇怪嘅係，阿強發達之後，同榮伯這個窮大哥嘅來往反而越嚟越少。除咗過年過節喺家族聚會或者茶樓裏面客客氣氣咁叫聲大佬大嫂，平時幾乎連一個電話都冇，偶爾見面，阿強嘅老婆仲會有意無意咁表現出一種疏離，好似好驚呢個窮大哥會嚟佔佢哋便宜，問佢哋借錢咁樣。榮伯雖然心裏面有少少失落，但佢依然用傳統道德自我安慰，覺得細佬忙生意啊，各自有家庭，少見面係正常嘅。但只要我有事，細佬一定會幫手。直到前年殘酷嘅考驗終於嚟啦，榮伯因為長年累月嘅勞碌，身體終於捱唔住，突然中咗風，兼且心臟出咗大問題，被緊急送入醫院，在深切治療部捱過咗鬼門關，轉到咗普通病房遮一病。對於一個普通退休家庭嚟講，簡直是晴天霹靂昂貴嘅自費藥物，將嚟長照嘅看護費用，再加上榮伯嘅子女自己都面對着沉重嘅房貸同養育下一代嘅壓力，整個家庭頓時陷入極大嘅經濟同精神困境。
榮伯嘅太太就病床前愁到頭都白啦，看着病榻上虛弱嘅丈夫，她想起了30年前當雕嘅那對龍鳳洞，想起了阿強當年赴湯蹈火嘅誓言，於是她鼓起勇氣發咗個短信俾細佬阿強，告訴佢大佬病倒入院，情況極之嚴峻，希望他能嚟看看，甚至希望他在醫療費用上能稍微伸出援手。足足過了3日，阿強終於嚟咧，即係一個場景，榮伯話我知，佢輩子到死咧，佢都冇法忘記。那天下午，阿強穿咗一身名牌西裝，手腕上一隻劉烈斯名咗，在醫院冷清嘅燈光下折射出刺眼嘅光芒。他走入病房，連病床邊嘅張琪都冇坐低，只是站在床尾，掏出手機慳了一下時間，然後擠着眉頭對躺在床上亂講話都唔夠中氣嘅大哥，話大佬恨你面色仲算可以喎。哎呀，醫院呢處冷氣好凍，空氣又唔好，細菌多，我聽日朝早仲要同個極之重要嘅跨國客戶開會，等陣夜晚仲要講去同老闆們飲酒應酬，我唔阻你休息啦。講完即幾句客套到極點嘅廢話，阿強轉過身準備離開，但就係臨走之前，佢好似突然想起了什麼，從他嗰個頂級名牌嘅皮夾裏面，隨手抽出嚟2張100蚊紙。如果換作是台灣嘅情況，就正好似塞了一封只有1000塊台幣嘅薄薄紅包，那樣順手擺在了病床邊嘅櫃禮面上。阿強語氣平淡咁話：大佬，我最近公司擴張買了新辦公室，手頭資金極之緊期，到處都要錢，借住200蚊，你叫阿嫂去樓下街市買少少靚生果，買個橙食啊補下身啦，你慢慢休養啊，我有空再約。不俾阿強頭也不回，腳步急速咁消失在你醫院嘅走廊盡頭，留下的是一室嘅冰冷。各位朋友，你想象一下當時嘅場面，榮伯躺在呢張冰冷嘅病床上，望着櫃面上呢單薄嘅200蚊紙，他連伸出手嘅力氣都沒有，但佢嘅眼淚就咁無聲無息咁，順住滿是皺紋嘅眼角不斷湧出嚟，浸濕了整個枕頭。他哭絕對唔係因為身體嘅病痛，他哭係因為他終於喺生命最脆弱、最無助嘅這一刻，遭遇了此生最自私嘅一次醒覺。他想起了30年前自己按着肚子掏空悲傷之書嘅嗰個雅虎。他想起了太太曲着坐喺手腕上嘅龍鳳洞走進當鋪嘅一個背影，他想起了細佬當年曲着佢赴湯蹈火一世兄弟嘅熱血誓言。結果呢，30年嘅手足心情，30年前可以買起半間屋嘅救命恩情，到了晚年他落難生病嘅時候，真係親生細佬嘅眼淚竟然只值200蚊嘅生果錢，連朋友嚟探病買個生果果籃都不止呢個數啊！這種涼薄，這種敷衍，這種將親兄長當成乞衣一樣打發嘅態度，就像一把極其鋒利嘅冰刀，直接將榮伯心裏面對於手足之情嘅最後絲毫幻想徹底剖開攪碎。聽完呢個真實故事，正在收聽嘅你，心裏面係咪都覺得有一種說不出嘅壓抑同心寒？點解會咁樣？難道阿強天生就係個無情無義嘅畜生嗎？我用國學同心理學嘅角度話俾全體45歲至70歲嘅朋友知，這唔完全是單個人嘅品德問題。即係各自成家之後極其殘酷，但真實嘅人性必然定律。第一，當兄弟姊妹各自成家立業之後，伴侶或者自己嘅子女就成了絕對嘅內核心，而手足已經被自動降級為外人。將你細佬妹心路你，他嘅財產是由留俾他嘅兒子買樓移民留學嘅。你大哥生病那是個心不堅底嘅，醫療冇底洞。他嘅太太會在枕頭邊不斷同他吹風，話你大佬個病又使好多錢啊，你千萬不要被拖下水啊！我們自己個家都要生活啊！在呢個時候，所謂嘅血緣在保護小家庭利益嘅自私本能面前，脆弱得好似一張紙。第二，人性裏面有一個極之黑暗嘅規律，叫做恩升仇降同遺忘曲線。當你對一個手足好得太過分，幫得太多的時候，你以為他在感恩，其實係人性嘅深處，即係巨大的恩情會變成他心裏面沉重嘅毒細母。他發達之後，為了擺脫這種我周 Ken 大哥的自卑與愧疚感，他大腦嘅自我保護機制就會自然而然咁開始抹低你嘅恩情，疏遠你嘅存在，甚至會覺得當年係你自己心甘情願幫我嘅，我又冇拿支槍逼你，當掉數數個金手東。他用200蚊生果錢打發你，不是因為他冇錢，而是他想用這200蚊鐵底買斷與你嘅因果劃清界線，以免你這個窮大哥成為他豪華生活的包袱。所以各位老友記啊，榮伯嘅血淚教訓，正正是上天直追我嘅喉。嚟敲打在座每一位善良嘅人，千萬唔好再做傻傻嘅榮伯，千萬不要就係將自己前半生對手足嘅付出，當成你下半生晚年嘅保險單。當人到中老年長照壓力、醫療危機嚟臨嘅時候，如果我們係摸不清這個人性底牌，依然把兄弟姊妹當作唯一嘅退路，你最終收吉嘅一定會係比榮伯更痛鐵心扉嘅絕望。咁既然父母走後，兄弟姊妹只會變成過年見一次嘅客氣親戚。點解我們就係奉養照顧老病父母嘅時候，嗰個付出最多、最有良惜心嘅仔女，反而往往會成為全家族被排擠底、被針對嘅仇人？
我們又應該如何從佛法嘅因果與個業當中解脫出嚟？緊接咗下嚟嘅下一節課，老師就同大家深度剖析我們45至70歲中老年人最痛嘅長照悲劇與客氣親戚嘅底層邏輯。各位老友記，我係上一節課我同大家講完榮伯嗰個令人心碎嘅200蚊生果錢故事，相信好多45歲至70歲嘅朋友心裏面都有極大嘅共鳴，甚至有啲老友記喺屏幕前面忍不住流下眼淚。因為你哋正經歷緊類似嘅心寒，到咗我們這個三明治世代，除咗自己嘅退休生活同小家庭嘅壓力，我哋面對最殘酷、最無可避免嘅人生課題就係老病父母嘅長照與奉養問題。喺台灣我哋叫長照，又係叫長期照顧；喺香港我哋叫護老或者叫照顧長者，即係一個極之沉重嘅擔子。按照常理，父母係所有兄弟姊妹嘅父母，老人家有病痛需要人照顧，應該係大家齊心合力出錢出力，對唔對？但係現實往往反其道而行。我行咗幾十年嘅人性與因果，我發現一個極之方卦，但又極之普遍嘅長照悲劇定律。喺一個家庭裏面，嗰個最有良心、心腸最軟、付出最多、獨力承擔起照顧年老父母重擔嘅仔女，往往唔單止得唔到其他兄弟姊妹嘅感恩同讚賞，反而會成為全家族被挑剔、被排擠、神祭司被攻擊嘅仇人。點解會咁樣？今天就同大家把呢個血淋淋嘅瘡疤揭開，用心理學同佛法嘅因果同大家徹底剖析呢個現象。首先我們要認清一個現實，當人到了中老年，父母一旦老去或者病倒，嗰個原本把全家族凝聚在一起嘅聚寶盆就已經開始裂開。這時候兄弟姊妹在心態上其實已經悄悄地變成了逢年過節才見一次面嘅客氣親戚。俗語有話，久病床前無孝子，你親生嘅仔女照顧你幾個月，可能都會覺得煩躁，覺得辛苦，更何況係各自有家室、各有各忙嘅兄弟姊妹。當父母中風失智或者認知障礙症，甚至是周病在床，需要長年累月嘅看護同奔大嘅醫療費時，大部分嘅兄弟姊妹的第一個本能反應唔係我點樣去幫手，而係我點樣可以獨善其身、卸膊推卸責任，唔好被這個無底洞拖垮我嘅小家庭。於是這個時候，家族裏面一個最善良、最睇唔過眼父母受苦嘅人，通常係冇結婚嘅家姐、心軟嘅細妹，或者係身在本地冇移民、最孝順嘅老大哥，就會默默咁將這份最沉重嘅擔子扛上身。你每天幫父母抹屎抹尿，奔走醫院，日夜熬夜照顧，甚至為此時去工作，犧牲了自己嘅健康和退休生活。但係最令你心痛嘅噩夢，往往就喺你辛苦付出嘅時候發生啦。那些平時唔見人，一分錢都冇出過嘅兄弟姊妹，偶爾係星期日或者過節嘅時候，皇恩浩東咁嚟醫院或者老家探望父母一次，佢哋一入到屋，唔係問候你有幾辛苦，亦都唔係拿出家用或看護費過嚟分擔，而係開始指手畫腳，扮演道德審判官。佢哋會問：哎呀，點解阿媽瘦咗咁多嘅？你平時究竟煲咩湯俾佢飲㗎？係咪冇俾飽飯佢食啊？又或者話點解阿爸身上有陣除嘅？你係咪冇日日幫佢抹身啊？甚至質疑你點解你幫阿媽揀這間醫院或者老人院㗎？這間嘢設備咁差，你係咪貪平想慳錢呢？你係咪想私吞阿媽嘅老本呢？句句都係刀，句句都刺向你呢個每天勞心勞力做到一身病痛嘅人嘅心口。那一種委屈，那一種亂怒，真係可以令你崩潰痛哭，心想點解我出錢出力做牛做馬，反而成為咗全家嘅罪人？佢哋乜都唔做，點解仲可以咁大搖大擺咁嚟公審我？各位老友記，你知唔知點解佢哋會咁樣做？老師今日為大家點破這一層黑暗嘅人性底牌。第一，這叫做轉移愧疚感與道德自我防衛。那些推卸責任嘅手足，佢哋心裏面其實好清楚自己唔孝順，好清楚自己係個自私嘅逃兵。每次見到你照顧得咁辛苦，佢哋良心深處係會有一絲絲自卑同不安嘅。為了壓制一份不安，為了向自己和世人證明我唔照顧父母，唔係因為我冷血，而係因為照顧得唔好，佢哋嘅大腦就會自動啟動防衛機制，透過嚴厲咁挑剔你，放大你嘅微小失誤嚟將唔孝順嘅罪名轉嫁到你身上。佢哋罵你罵得越大聲，心裏面就覺得自己越孝順，這是一種極之病態但極之常見嘅情緒吸血鬼行為。第二，即叫做爭奪話語權與防範利益。佢哋最驚嘅係乜？佢哋最驚你日夜陪在父母身邊，父母一心願將將來嘅祖產透天厝、舊居屋或者存款，在臨死前全部留落俾你，所以佢哋必須要聯合起嚟排質底，你打擊你在父母面前唱衰你，目的就係要削弱你嘅公信力，確保未來分家產嘅時候，佢哋唔會吃街看透你這一點。各位45至70歲正在經歷長照痛苦嘅朋友，你還需要為這群客氣親戚嘅冷言冷語而傷心流淚嗎？絕對不需要。從易經統佛法的命理高度來看，一定要教你一個心理解脫法門。
你要明白那些在長照過程中指責你、消耗你嘅兄弟姊妹，其實就係你命中嘅冤親債主。佢哋嚟到這世上就係為了考驗你嘅心性，消磨你嘅福報。父母在生，大家係共業。父母一旦執病或離去，那就正式進入你個業嘅修行。今天你孝敬父母，你為病床上嘅老爺老母端茶倒水付醫藥費，即係唔係你和兄弟姊妹之間嘅公平交易，即係你親自同天地同因果在計數，在天地嘅功德簿上面，你為父母所做嘅一切，每一分辛苦，每一滴眼淚，全都係為你自己和你嘅子孫積委下嘅無量陰德與福報。而那些推卸責任，甚至對你落井下石嘅兄弟姊妹，佢哋每一次推卸，每一次尖酸刻薄，都是在瘋狂咁折損佢哋自己晚年嘅福壽與氣數。這就是算福，這條賬天道計算得清清楚楚。所以從今朝開始，當你面對這群情緒吸血鬼嘅時候，你一定要學識教你嘅態度，看透唔說透，允許一切發生。佢哋要講要指責，由得佢哋講，你只需點頭微笑，左耳入右耳出，心裏面默默念一句話：你唔照顧係你嘅業，我照顧係我嘅福千萬。不如就一果事去同佢哋爭田，更加唔好期望佢哋會良心發現過嚟分擔，放下這份不切實際嘅期望，你嘅心靈就可以立刻從這一場長照悲劇當中解脫出嚟，立地清淨。不過長照同護老只是手足間人性涼薄嘅其中一面鏡。當父母最終百年歸老，留下你一間幾十年代嘅舊房子、一筆存款或者一筆遺產嘅時候，你一面利益與金錢嘅照妖鏡將會更加殘酷、更加赤裸裸咁升起。究竟點解一講到分錢分產，幾十年嘅手足可以立刻反目成仇、對簿公堂？點解兄弟姊妹之間永遠會有一個怕你富、怕你窮嘅陰毒心理？緊接下來嘅接下來一堂課就同大家進入最激烈、最扎心嘅領域，深入剖析利益照妖鏡下嘅爭祖產與攀比，認清手足間見不得你好嘅人性黑暗面。各位老友記，我喺上一節課我哋深入剖析咗中老年人最痛嘅長照悲劇，話俾大家知點解照顧老老老母最多嗰個反而最容易被人排擠仔同嫌棄。不過長照同奉養只要父母還濟，大家多少仲會顧及少少顏面。好大有一個父母在不分家嘅表面平衡，但係人有悲歡離合，越有陰晴圓缺。當父母最終百年歸老，入土為安，留下一筆存款、一件首飾或者一間幾十載嘅老房子，喺台灣可能是老家嘅偷天錯舊公寓，喺香港可能是父母留下嘅唐樓居屋或者公屋戶籍。呢個時候喺度真正檢驗手足本性嘅利益，照妖鏡就會無情咁降臨。今日呢一堂課就要同大家撕開手足之間最黑暗、最令人寒心嘅兩層面具。第一，爭產嘅就態；第二就是攀比與制度嘅心理，也就是人性中最深層嘅陰毒。兄弟怕你窮，姊妹怕你富。先講爭祖產這塊照妖鏡。我活到呢個年歲，看過太多原本就係茶樓裏面有說有笑、表面客氣嘅手足，一到了父母喪禮辦完律師開讀曳用或者商量分曳產嗰日，瞬間撕破臉皮，六親不認，甚至就係靈堂前面大打出手，對簿公堂。點解會變得咁恐怖？因為喺金錢同房產呢啲崩大嘅利益面前，講心唔講金，這句話已經完全失效，取而代之嘅係極之自私嘅權利絕對化。大家想象一個在台灣同香港都極之普遍嘅典型案例，家裏面有一個單身嘅細妹，或者是冇搬出去嘅二哥，過去10幾年係為了照顧晚年多病嘅父母，一直同父母住在呢間老房子裏面。這10幾年嚟是呢個老嫂嘅手足一夜陪伴，送醫端湯，付出咗青春同事業。結果當老父母一走，那些已經10幾年冇返過老家，甚至已經移民去英美加或者移民去他鄉，平時連一通電話都覺得浪費錢嘅大衛同瑪麗，突然之間全部搭機返嚟啦。佢哋一身名牌，手裏面拿着嘅唔係給父母嘅香燭，而係計算機同法律條文。佢哋一坐低，第一句就是話法律規定兄弟姊妹都有份繼承祖產。這間屋現在市值800萬，如果喺台灣就講幾千萬台幣，我們要即刻放盤賣掉。現今大家平分嗰個老受照顧了父母10幾年嘅手足藝珠嚟含淚問話，這是我同阿爸阿媽住了幾十年嘅家，買咗我住邊度？而且這10幾年嚟阿爸阿媽嘅醫藥費、看護費，全部都係我一個人出，我一個人還。你哋現在一回嚟就要分屋趕我走，你猜那群客氣親戚會點答？佢哋會冷笑住話：阿爸阿媽嘅醫藥費係你自己心甘情願出嘅，法律上冇叫你出啦。但係祖產我哋有聯名，我哋係流着同一樣血嘅親生仔女，憑咩你分多些你唔買？好，我哋聽日就帶律師上門申請強制拍賣。各位朋友聽見沒有？呢個就係現實。當父母呢個聚寶盤一散在巨額嘅利益面前，兄弟姊妹往往比外面嘅商業對手更斤斤計較，更冷酷無情。因為佢哋心裏面有一種莫名嘅執念，覺得我都係父母生嘅，點解我要低本？佢哋自動抹除咗你過去所有嘅情感與照顧付出，
只想將你骨頭裏最後一滴利益都榨 can， 這就係老師成日常講嘅利益係檢驗人性嘅唯一標準。千萬唔好因為手足跟你同父同母，你就以為佢哋喺錢財面前會對你客氣。真正在利益面前還能對你忍讓嘅手足，那是千中無一嘅報恩嚟嘅菩薩，而大部分都只不過係因果業力牽扯下嚟嘅凡夫俗子，好講遠爭產嘅直接衝突。我哋再嚟深挖一個日常生活中更隱蔽、更能殺死親情嘅心理，就是攀比、妒忌與仇富。好多45歲至70歲嘅老友記問我有啲兄弟姊妹，大家屋企環境都差唔多，又冇爭家產嘅問題，點解每次出嚟聚會飲茶，或者是過年返老家食飯，個氣氛都咁古怪、咁令人窒息嘅？點解大家總是有意無意咁互相踩低對方，炫耀自己？老師現在就幫大家點破這句自古以來嘅人性真言：兄弟怕你窮，姊妹怕你富。這句話聽落去好毒，但它正是心理學同國學裏面最深刻嘅人性參照物定律。大家試想想，如果今日李嘉誠發大財，或者是台灣嘅國台木身家幾千億，你會唔會妒忌佢哋？你絕對唔會，你會崇拜佢哋，因為佢哋離你嘅世界太透遠，唔會對你嘅自尊心造成任何威脅。但係如果發大財住進頂級豪宅，子女考上世界名牌大學，晚年生活過得極之相近富足嘅那個人，係同你從小睡同一張碌架床，吃同一粒米飯起點，完全一樣嘅親生大佬或者細妹呢？這個瞬間，人性最陰暗嘅知道之火就會熊熊燃燒，因為你呢個親手足嘅成功與富足，喺無形之中就像一記輕亮嘅耳光，狠狠咁打在他們嘅臉上，照出咗他們一輩子嘅平庸與失敗。所以你留意下那些手足聚會嘅吧，為點解會演變成中老年炫富與大比拼大會？當你開心地分享你個仔考到公務員，或者賺大錢買咗層樓俾你，你嘅姊妹表面上笑嘻嘻過，哎呀真係好咯，但佢哋轉過背心裏面極之不是味兒，甚至會酸溜溜咁喺其他親戚面前刺你幾句話。佢個仔賺咁多錢都唔知係咪做咩正行嘅，有錢有咩用啊？成日唔喺屋企。佢晚年都係獨守空房㗎啦，這就是怕你富，佢哋看不得你過得比佢哋好，看不得你喺家族裏面獨佔鰲頭、吐氣揚眉。同樣道理，咩叫怕你窮？當你遇到經濟困難或者身體唔舒服、家庭唔順利嘅時候，你去找兄弟姊妹傾訴，你以為佢哋會同情你？你錯啦，佢哋表面上靚氣安慰你，但心底裏面卻有一種扭曲嘅優越感與鬆弛感。因為看到你過得比他們差，他們心裏那塊我不如人嘅石頭終於落地了。他們甚至會在心裏邊暗爽，心想你家人老大當年讀書比我厲害又怎樣？現在晚年不是過得比我慘。但係老師提醒你，這種怕你窮係有一個絕對底線嘅。佢哋怕你窮，怕你過得比佢哋差一點點嚟滿足虛榮心，但佢哋絕對害怕你窮到一無所有。因為如果你窮到要向他們借錢，要他們接濟嘅時候，他們就會像遇到瘟疫一樣，好似上一節課我講嘅細佬阿強對戴榮伯咁樣，立刻用200蚊生果錢同你劃清界限，避之則吉。各位45至70歲嘅朋友仔，看透了這層怕你富怕你窮嘅虛偽人性，你仲會想去手足面前訴苦，或者喺佢哋面前炫耀幸福嗎？所以喺這一堂課要送俾大家一招極為關鍵嘅晚年社交風水守則，在兄弟姊妹面前，你一定要學識撞富同撞虎。當你生活富足、家庭美滿嘅時候，千萬唔好喺手足面前晒命，也就是炫耀，不要去談論你嘅積蓄有多厚，不要過度炫耀子女嘅成就。就喺他面前要學識稍微哭窮，稍微示弱，講句哎呀，大家都要混口飯吃，我也只是勉強過日子啦。你低調才能熄滅他們心頭嘅知道之火，保護你自己嘅氣場，不被怨恨嚟周。而當你遇到挫折、身體有病痛嘅時候，更加唔好去手足面前逢人就訴苦祈求憐，因為你嘅痛苦很可能只是今日茶餘飯後那些八卦流言與笑料。記住嘅話，手足之間最舒服嘅距離唔係親密無間，而係保持一碗湯嘅客氣距離。客氣不是冷漠，而是我們人到中老年看透世事之後，為彼此留下嘅最後一份體面與尊嚴。好啦，講到這裏，我哋已經把血濃於水嘅騙局、200蚊嘅涼薄、長照嘅悲劇同爭產攀比嘅黑暗，這4個扎心嘅真相徹底剖析清楚啦。既然現實咁殘酷，我哋這群45至70歲嘅朋友，下半世人究竟應該靠什麼生活？我哋應該如何佈置自己晚年嘅護身結界？緊接着下來嘅下一節課，老師就要正式揭曉你晚年必須死守嘅3樣保命法寶之中嘅前2樣，也就是死守老本與死守老身。這2樣東西，就是你下半世不用求人，爽過做神仙嘅絕對底氣。各位老友記，我係經過前面幾堂課嘅深層解剖，我哋已經將血濃於水嘅晚年騙局、200蚊生果錢嘅涼薄長照悲劇嘅因果，以及爭產與攀比嘅照妖鏡，
一層一層咁為大家徹底揭開。我知道好多坐喺屏幕前面今年45歲至70歲嘅朋友仔，聽完之後心裏面可能會有一陣陣嘅希舊同失落。你哋可能會問我，老師啊，既然前半生親密冇間嘅兄弟姊妹，到咗晚年因為各自成家利益牽扯，最終都會變成義經裏背道而馳嘅葵瓜。咁我哋這群正處於三明治世代，即將步入晚年或者已經退休嘅人，下半世人究竟可以依靠邊個？我哋嘅退路究竟喺邊度啊？嗱，大家千萬唔好悲觀，幫大家揭開殘酷嘅現實，目的絕對唔係要令大家對人生絕望，而係要幫大家打破迷惘，從此唔再將自己晚年嘅幸福與尊嚴寄託喺虛幻嘅外人或者手足身上。從現在開始，我要正式為大家揭曉晚年下半世你必須要死守嘅3樣保命法寶。只要你能夠將這3樣東西緊握在自己手裏，我夠膽同你包保，你嘅晚年唔單止唔使看任何人嘅面色，唔使求任何人，仲一定可以過得更攤自在爽過做神仙。今日呢一堂課，我哋先嚟講最重要、最立竿見影嘅前2樣法寶。第一，死守你嘅老本；第二，死守你嘅老身。第一樣保命法寶就是死守你嘅老本，也就是我們嘅養老金與積蓄，這是你晚年最堅固嘅風水結界。各位老友記，我活到呢把年紀，看透了世間嘅人情冷暖，我一定要同大家講一句極之接地氣，但又係千真萬確嘅大實話。人到中老年前，就係你最後嘅尊嚴，就係你站立在天地之間最大嘅底氣。年輕嘅時候，我哋可以清高，可以講錢財身外物，情義值千金。但係當你步入45歲至70歲之後，無論係台灣朋友辛苦一輩子累積嘅勞保退休金老本，定係香港朋友省吃鄧用美落嚟嘅強積金棺材本同積蓄，這每一分每一毫都係你用前半生嘅血汗同生命換翻嚟嘅保命符。點解老師要強調死守這2個字？因為喺我幾十年嘅命理諮詢同人生見聞裏面，看過太多太善良、太重視守足情嘅中老年人，就為錢呢個字眼上面犯下咗致死嘅大忌。好多時候，當你嘅兄弟姊妹或者是佢哋嘅子女，比如你嘅侄姐、外甥，遇到經濟困難，想做生意，終要買樓，不夠首期或者投資失利，欠下巨債嘅時候，佢哋第一時間就會衝過嚟揾你，佢哋會喺你面前喊到眼淚鼻涕齊流，用最動聽嘅親情話術去攻陷你嘅心理防衛。話大佬家姐或者阿妹啊，我哋係同父同母嘅親手足啊！現在我遇到劫難，你唔幫我，仲有邊個幫我？你手頭上唔係有一筆退休金咩？你先借俾我渡過難關，我發誓出年一定還俾你。你唔幫我，我個家就散啦！各位朋友，呢個時候你嘅心肝一定要硬起嚟，你千萬唔好因為一時嘅心軟，或者係為咗所謂嘅面子同手足義氣，就將自己戶口裏面用嚟防老睇病嘅棺材本拱手借出去。你知唔知你先俾手足最後嘅因果結局通常係點樣？嗱，就是自古以嚟最痛苦嘅名言：站着借錢，跪着討債。借錢嗰陣你係大恩人，到你要追佢還錢嗰陣，你就變成咗全家族嘅仇人。當你晚年自己生病或者遇到急事需要用錢，你低聲下氣去求佢還錢嘅時候，佢往往會變到另一副嘴臉，話：哎呀，大家係兩兄弟或者兩姊妹，你而家係咪逼死我先？你咁有錢，點解日日催住我還嗰幾十萬？你真係冷血無情無義。你明明係個大恩人，最後反而被冠上冷血無情嘅罪名，錢拿唔返，手足反目，自己仲要陷入晚年沒錢吃飯、沒錢看醫生嘅能量絕境。從國學、玄學同風水嘅角度嚟講，我話俾你知，你嘅養老積蓄就係你晚年生命氣場裏面嘅鎮宅之寶，係保護你小家庭安寧嘅風水結界。每個家庭都有自己嘅因果同財富係數，你嘅兄弟姊妹陷入財務危機，那是佢哋自己前半生投資失誤、飛霍無道所造成嘅過業與劫數。如果你盲目動用自己嘅老本去填補佢哋個無底洞，即在命理上叫做破戒代償。你親手打破了自己晚年嘅風水結界，將別人嘅破財衰運甚至係衰無業力強行拉入你自己嘅生命裏面。結界一破，財氣外泄，你下半世嘅運勢就會開始江河日下，衰運連連。所以教你第一條晚年鐵律：錢在袋中，尊嚴在手，老本不借，結界不破。無論兄弟姊妹用咩理由問你借你嘅養老金，你都要學識扮窮哭窮，堅守底線，記住守住你嘅老本，就係守住你下半世不用求人康面色嘅無上尊嚴。第二樣保命法寶就係死守你嘅老身，以後說你嘅身體健康，這是你晚年不被踐踏嘅核心資本。如果話老本係你嘅外在屏障，咁我教你死守嘅第二樣法寶老身，有時你嘅身體健康就係你下半世能夠立足於天地之間享受福報嘅絕對核心。好多45至70歲嘅朋友，前半生為咗家庭、為咗工作，甚至為咗幫補兄弟姊妹，日夜勞碌，將自己個皮囊用到殘破不堪，搞到有高血壓、糖尿病、關節炎、心臟病，甚至係嚴重嘅失眠同抑鬱，一身都係病痛。點解老師要將死守老身擺在咁高嘅位置？
因為我一定要再三提醒大家，呢個極其殘酷嘅人性現實。人到晚年，當你失去健康、周病在床嘅那一刻，就係你身上所有嘅尊嚴被鐵底剝奪，最容易看透世間人性涼薄嘅時候。我們就係第二章講過榮伯嘅故事。點解榮伯躺在病床上會被親細佬用200蚊生果錢打發？因為當一個長者失去活動能力，需要依賴別人照顧同推輪椅嘅時候，你在別人嘅眼裏就已經不再係一個有威嚴嘅長輩或兄長，而係一個消耗錢財、消耗時間、消耗精力嘅沉重包袱。俗話說，久病床前無孝子，連親生仔女在長期嘅醫療折磨下都會感到厭煩，你又點能夠期望已經各自成家嘅兄弟姊妹會放低佢哋嘅工作同家庭嚟到你病床前面對你金寒問暖、長相鞭手？當你躺在醫院連轉個身喝口水都要看客戶或者親戚面色嘅時候，你就會深刻咁明白我今日這句感悟：下半世人最親嘅唔係兄弟姊妹，亦都唔係仔女，而係你自己這句唔痛唔病能夠自由活動嘅臭皮囊。從佛法同道家嘅修身智慧嚟看，我們嘅身體嘅父母給予我們在這地球上修行嘅唯一載體。你能夠照顧好自己嘅身體，令自己晚年無病無痛，這唔單止係對自己嘅慈悲，更是對整個家族、對你嘅伴侶和子女累積嘅最大陰德與福報。你試想下，一個7歲嘅長者，每日朝早能夠自己去公園打太極，去茶樓一盅兩件，自己去街市買餸煲湯，無需依靠任何人，無需看任何人嘅顏色上去邊度旅行就去邊度旅行。這種自由，這種中頂下，不是比那些縱有金山銀山，卻又插着好管躺在病床上嘅富豪過得更加像一個神仙。那麼我哋這群45至70歲嘅朋友，究竟應該點樣去死守老身？老師話你知，除咗注意飲食、適量運動、定期體檢之外，最頂級嘅養生其實係養氣同養心。好多老友記之所以身體出現大病，往往係因為心裏面積壓有太多對兄弟姊妹嘅怨氣。因為家姐講了句唔中聽嘅話，你氣得連續3晚失眠、血壓飆升；因為細佬在分家產時佔了少少便宜，你氣得胃痛、吃不下飯、肝氣鬱結；因為手足過節沒有打電話問候你，你心寒到成日垂頭喪氣、免疫力下降。各位朋友，你覺得咁樣值得嗎？你用自己極為寶貴嘅健康同生命壽命去為別人嘅自私涼薄同無禮埋單，這個天底下最愚蠢嘅資本生意啊！記住我嘅肯告，別人嘅嘴，自己嘅身，手足嘅是非，唔及自己嘅氣血值錢。從今日開始，將對兄弟姊妹嘅過度期待同怨恨統統捨棄，不要再為手足間嘅小事動怒，不要再讓家族裏那些八卦流言消耗你嘅精氣神，將所有嘅心力、物力嘅時間100%收回到自己同老伴嘅身心健康之上。只要你手裏握緊了養老金這套掙扎結界，身上穿好了強健體魄這套金鐘罩，你在晚年嘅江湖裏面就已經立於不敗之地。任何親戚嘅冷眼、手足嘅涼薄都無法再撼動你一分一毫。不過有咗老伴同老身，如果我們嘅內心依然不夠強大，偶爾還是會在家族聚會或者通訊群組裏面被你嘅不死傷嘅手足搞到心情心煩意亂、進退兩難。這時候我們又應該點樣應對？緊接着下來嘅下一節課，老師就要為大家揭曉第3樣最關鍵嘅保命法寶：死守內心平靜，以及我手把手教你今晚即刻做嘅港式太極自保法與斷捨離絕招，保證簡單實用，一聽就明，一做就生效。各位老友記，我喺上一節課我同大家揭曉咗晚年必須死守嘅前2樣法寶，也就係老本同老身，話俾大家知，錢在袋中先有尊嚴，冇病冇痛先係最大嘅底氣。但係好多45歲至70歲嘅朋友同我反映，話老師，我雖然守住咗筆退休金，身體仲算硬朗，但我個心依然好攰好痛苦，因為每次家族有事，或者喺群組入面見到兄弟姊妹講你些單打打冷嘲熱諗又挑剔嘅話，我就忍不住勞氣，甚至失眠幾晚。我想同佢哋斷絕關係，但又覺得生家同唔體面，我究竟應該點算啊？嗱，大家之所以咁痛苦，就係因為你仲欠缺最後一樣，亦係最關鍵嘅一樣保命法寶，就要死守你嘅內心平靜，也就是要放下助人情結同培養獨處嘅能力。今日呢一堂課，我絕唔同大家講虛無養修嘅大道理，我會手把手極度接地氣咁教大家一套我獨門嘅港式太極自保法，保證這3個保姆級嘅實操絕招，你今晚聽完聽日，甚至今晚瞓覺前就可以立刻做得到，幫你剪斷家庭爛緣，立地清淨。首先，我們要喺心理上做一次徹底嘅大手術。點解我哋這群三明治世代嘅中老年人面對兄弟姊妹嘅時候會咁容易心累？因為我們從小都被灌輸了一種極端嘅長子或者長女責任感同埋助人情結。你總係覺得大家係兩兄弟或者兩姊妹，見到細佬生意失敗，見到家姐個仔找唔到工作，見到細妹婚姻不順，我一定要出手幫他，我一定要幫他解決問題，否則我就係冷血。結果呢，你越是介入佢哋嘅家庭，
你嘅心力就預先被消耗。當你出錢出力幫完佢哋，只要有一次做得唔順佢哋嘅意，佢哋往往不單止唔感恩，反而會將他們生活嘅失敗嘅怨恨全部發射喺你嘅身上。我今日用佛法同易經嘅因果規律話俾大家知，呢個世界上每個人都有他自己要經歷嘅個業劫數同因果。你嘅兄弟姊妹過得唔好，財務一塌糊塗，子女不聽話，但是佢哋自己前半生修為不夠，種下惡因所結嘅果。你強行去介入他嘅人生，硬係要扮演拯救者去幫他背負重擔，即係在過學上叫做背他人的業，折自己的福。你唔是神仙，你更加唔是菩薩。到了40、50歲、60、70歲呢個階段，你嘅首要任務不係拯救嗰個已經成年各有家室嘅兄弟姊妹，而係守護好你自己和老伴嘅平靜晚年。你要學識一句最頂級嘅心理防衛心法：放下助人情結，尊重他人嘅命運。看見手足生活陷入混亂，心裏面默默祝福。但在行動上一定要學識袖手旁觀，保持距離。這不是無情，而是我們作為一個有智慧嘅人，對天地因果最大嘅尊重。那麼如果手足主動找上門嚟挑唆打探飲，或者喺家族群組入面搞風搞雨，我們又應該點樣具體應對？老師現在就教你3招港式太極自保法，等你在不需要同兄弟姊妹撕破臉皮嘅情況下，4兩撥千斤，全身而退。招數1就是通訊錄防身術，也就是家族通訊群組嘅斷捨離。我們現代人無論在台灣定係香港身邊，一定都有一個或者幾個叫相親相愛一家人或者是某某家族嘅群組，即係類家族群組。本嚟一方面大家過節拜年交流父母近況嘅地方，但往往在不執覺之間變成咗中老年兄弟姊妹怨婦攀比，傳播負能量，甚至係引發政治或家事罵戰嘅重災區。有些手足最喜歡在群組裏面發他吃米其林高級大餐去歐洲旅遊，或者子女送豪車嘅相片，目的就係要壓你一頭。又有些手足成日喺群組入面發一些未經證實嘅假新聞，甚至因為大家對社會議題嘅睇法不同，在群組裏面長篇大論單打打，搞到個氣氛劍拔弩張。最慘嘅係有時你無意中講咗1、2句普通話，都會被某個敏感嘅兄弟姊妹起勢咁起對腳，無限放大嚟攻擊，搞到你成日心肝卜卜跳，睇見個電話震動都覺得恐奇。各位老友記，點解你要俾一個手機程式操縱你嘅血壓同心情？我教你群組自保嘅3大原則：點頭微笑唔搭嘴，靜音免打當睇報紙。第一，立刻開啟群組嘅靜音或免打擾功能，絕不讓家族群組嘅通知響你，破壞你平日嘅生活氣場與寧靜。你要企自己立規矩，每日只作固定時間，例如下午喝茶時，當作閱讀舊報紙一樣，快速劃過群組嘅信息。第二，堅守3不原則，也就是唔表態、唔爭辯、唔搭嘴。當群組裏面有兄弟姊妹炫耀或者是講話質疑的時候，你千萬不要去跟他評論，更加不要寫長篇大論去解釋。你只有回復一個極為普通嘅讚口圖案，或者一個笑臉貼圖，甚至直接讀過，就算當作冇看見。你要記住，冷淡係對抗挑攻同炫耀最致命嘅武器。他發豪宅豪車嘅相片，就是希望看到你冇知道或者心酸嘅反應。當你完全唔搭嘴，只係回個冷冰冰嘅貼圖時，他那一拳就好似打在棉花上面，無引到極點。下次自然就唔會再找你嚟炫耀。這個群組對你嚟講就變成了一個虛無嘅存在，再也傷不到你分毫。招數2就係港式太極拒絕話術。遇到借錢或打探私隱，如何裝傻扮窮，4兩撥千斤。除了群組嘅冷戰，我們就係日常生活和逢年過節嘅茶樓聚會裏面最經遇見嘅，就係那些極之厚臉皮、不懂戒人嘅兄弟姊妹。佢哋一坐低就會像身家調查嘅探員一樣打探你嘅底細，問阿哥啊，你現在退休手頭上有幾多強積金啊？或者問家姐啊，你住緊哪層自住樓？現在供完未啊？現在升值好多喎。甚至最怕佢哋直接進入核心目的，問細妹啊，我最近周轉唔靈，你可唔可以借50萬或者幾百萬台幣俾我頂住先啊？在呢個時候，如果你直接拉下臉，就關你鬼事咩？我唔借咁樣，一定會立刻引發家族爆炸。將關係搞得很難看，甚至對方會在父母同親戚面前唱衰，你覺得你得自便猖狂無情無義。這時候老師就要傳授你一套我用咗幾十年百試百靈嘅港式太極拒絕話術，也就是哭窮示弱法。俗話伸手不打笑臉人，面對冇理嘅索求同打探，我們絕對不要跟他們硬碰硬，而係要學會將個皮球踢翻俾他，將自己扮演成一個比他更窮更無助嘅泥菩薩聽。好啦，如果將來有兄弟姊妹問你借錢或者打探你嘅財富積蓄，你一定要面帶誠懇嘅微笑，語氣帶少少感慨與自嘲，
將以下這段話背熟講出嚟。哎呀，阿哥或者細妹啊，你看得起我就真係多謝啦。不過你有所不知，我現在年紀大，身體好多小毛病，前陣子去看醫生，醫生都叫我預留一筆大錢，將嚟做手術和護理啊。現在通勝又厲害，我手頭那少少強積金同勞保退休金，真係只夠我同老伴省吃用，日日在家食穀種，也就是靠吃老本度日。我哋現在個個都係泥菩薩過江，自身難保。你喺我身上連件新衫都捨不得買就知啦，哈哈！這件借錢同埋投資嘅大事，我真係心有餘而力不足。你認識嘅朋友多，本事又大，你再想想其他辦法啦，我真係幫唔到你啊！各位朋友，你細心咀嚼下這套話術嘅玄妙之處。第一，你肯定啦，對方話你看得起我，同埋你本事大，急足了他面子。第二，你搬出了不可抗力嘅核心理由，就似身體有病要看醫生同埋食穀高種。在呢個世界上，冇人敢叫你拿將嚟看醫生救命嘅老本去借俾他。第三，你用一種自嘲溫和嘅哈哈大笑，四兩撥千斤，咁將一個無理要求推得乾乾淨淨。他聽到你咁樣哭窮施虐，發現你比他更窮更慘，更需要錢看病，他不但無法指責你冷血，他還會怕你轉頭向他借錢，立刻就會打消打你老本主意嘅念頭。這種慳透唔傻、偷裝傻扮、窮手大錢嘅智慧，就係我中老年人喺家族關係裏面最頂級嘅自保風水招數三，就是睡前1分鐘清心坐，教你剪斷舊床，把怨氣歸還天地。好啦，學識咗群組靜音同太極話說，我在社交上已經有咗極致嘅保護罩。但有時候人嘅情緒係奇妙嘅，就算你日間沒有跟兄弟姊妹衝突，但係夜晚自己一個躺在床上嘅時候，腦海裏依然會不由自主地浮現出10幾年前，甚至幾十年前手足對不住你嘅往事。心想點解當年阿爸阿媽分家產咁偏心？點解細佬當年咁對我，我為他付出咁多，他良心去咗邊？越想越心痛，越想越不忿，搞到自己後眼到天亮，鐵夜難眠。為咗幫大家徹底根除這份心底嘅毒瘤，我現在送俾全體45歲至70歲嘅朋友一個極之殊勝、極之簡單嘅睡前1分鐘清心筆修法，這係你每日為自己做嘅精神排毒。今晚當你洗完澡，躺在你張舒服嘅床上準備入睡嘅時候，請你輕輕合上眼睛，將雙手平放在丹田，也就是少腹之上，做3次深長嘅呼吸，吸氣把天地嘅清氣吸入身體，呼氣把一日嘅疲累徹底釋放。這個時候，如果你嘅腦海裏又再浮現出一個令你心寒、令你憤怒嘅兄弟姊妹嘅面孔，請你不要去抗拒呢個畫面。你想象一下，你嘅心口同對方嘅身體之間有一條黑色嘅沉甸甸嘅因果舊視線，這條線就是你們前半生共同嘅業力，係牽扯着你痛苦嘅根源。現在請你在心裏面想象自己手裏拿着一把金光閃亮嘅智慧之劍，你在心裏面極之堅定、極之平靜咁對我個兄弟姊妹說出這一句通透嘅真言。你哋認你知擔我的福，我知所我們今生手足之人支持看透。從今往後，你所有的冷漠與非議，我統統歸還給你。我所有的慈悲與心理徹底收回我先，恩怨歸於天地，我先清淨我白丁。當你在心裏念完這段話，想象你用了一把金光剪刀，咔嚓一聲，將那條黑色嘅舊船線一刀切斷，你看見對方嘅面孔逐漸變得模糊，慢慢飆向遠方，徹底消失在黑暗之中。而你自己嘅身體在一瞬間變得極之輕盈、極之溫暖，整個金色嘅防護罩重新包圍着你的身心。你帶着這份放下、這份極之嘅清靜，安然入睡。當你聽日朝早張開眼睛嘅時候，你會發現你嘅心靈有了從未有過嘅輕鬆。那些手足嘅恩怨情仇，就像過眼雲煙一樣，再也無法在你嘅生命裏留下一絲痕跡。各位老友記，當你能夠將這3個絕招，也就是群組靜音防身術、太極曲窮話術以及睡前清心術，徹底落實在生活當中，你最後一樣保命法寶，也就是內心嘅平靜，就已經牢牢地鎖在你嘅心田裏面。你有老伴防身，有老身享樂，又有內心平靜，佢應對人在江湖。你這哈賓士人係需要佢迎看任何兄弟姊妹嘅面色嗎？你早已經超越了平庸嘅世俗，活出了真正看透世事、自得其樂嘅國學大境界。今日老師講咗足足6堂課嘅內容，有咁多殘酷嘅真相，有咁多實用嘅改運招數。我相信好多朋友年紀大，可能聽完轉頭就會忘記少少。緊接着下來嘅最後一堂課，將會為大家進行一個極其重要保姆級嘅重點總結復盤，並且會帶領大家做一次利他思維嘅功德升華，教你點樣透過留言同分享，喺天地間為你同屋企人立下最強大嘅晚年風水防線。各位老友記，我係時間真係過得好快，不知不覺間，我哋呢個長達近萬字嘅深刻探討，已經嚟到咗最後一堂課，也就是今天這條視頻嘅最後大結語與功德升華篇。我極之感恩每一位坐喺屏幕前面，特別係今年45歲至70歲嘅朋友仔，你哋能夠陪伴由第一堂課走到呢個一刻，即係證明到你哋嘅心靈已經做好咗準備。
決心要在下半世人裏，從複雜嘅家庭因果與手足舊業當中解脫出嚟，活出真正嘅清靜與自在。今日由易經講到佛法，由香港屋邨嘅榮伯講到台灣嘅長照悲劇，足足講咗咁多堂課嘅殘酷真相同防護絕招。我驚大家年紀大或者平時生活太忙碌，轉個頭就將重點唔記得咗。所以喺呢個最後嘅時間裏，我要好似一個長氣嘅老朋友、老大哥咁樣，再同大家重溫一次。請你將呢個晚年防身重點大盤點，深深印喺腦海裏面，一個大忌千萬避開，絕唔好再將血濃於水當成你晚年嘅退路。記住易經嘅天道，前半生大家係同人卦，父母一走，兄弟姊妹就必然會走向葵卦。各自成家之後，手足只係逢年過節見面嘅客氣親戚。唔好再用傳統道德更加自己，唔好期望他人在你病倒時會為你赴湯蹈火。看透這點，你先唔會遭受200蚊生果錢嘅涼薄與心寒。3樣保命法寶，打死都要死守。第一，死守你嘅老本，也就是養老金與積蓄錢在袋中，尊嚴在手。無論台灣嘅勞保退休金定香港嘅強積金老本，呢個係你晚年嘅風水結界。遇見兄弟姊妹問借錢或者子女要掏空你嘅家底，一定要學師我教你嘅哭從施藥太極法，守住大錢才能守住晚年地氣。第二，死守你嘅老身，也就是健康體魄。久病床前無孝子，求人不如求自身。晚年失去健康，就係最容易俾人踏尊嚴、看透人性涼薄嘅時候。千萬唔好為了手足嘅是非同挑唆而勞氣傷神別人嘅嘴嘅身。保護好呢個無病無痛嘅皮囊，就係你對家人最大嘅陰德。第三，死守你嘅內心平靜，也就是斷捨離與獨處能力，放下做人情結，尊重他人嘅命運與個業。對於家族嘅通訊群組，一定要堅守點頭微笑唔搭嘴，靜音免打當睇報紙嘅絕招。晚上一旦想起不愉快嘅往事，即刻做1分鐘清心教，用智慧之剪，一刀剪斷爛緣，將恩怨歸還天地。講完呢個重點，復盤老師想同全體45至70歲嘅朋友仔探討一個更高維度嘅國學智慧，就什麼是真正嘅風水，什麼是真正嘅改運。好多人以為要改善晚年嘅運勢，就一定要用好多錢去拜神，去買極之昂貴嘅風水擺設。但我活了幾十年，我今日可以好坦白咁告訴大家，呢個世間上最好嘅風水從來都不在外面，而係就在我們嘅人心裏面。修心即係修命，心靜則命順。當你看透你手足間嘅利益攀比，放下你心裏已對兄弟姊妹嘅怨恨與不甘，你的氣場就在這一瞬間從刀氣變成了清氣。這種心靈嘅寬容與解脫，就是頂級嘅長壽風水。而喺國學同佛法裏面，如果要讓自己同屋企人嘅福報不斷增加，晚年長得是我最快最直接嘅修心法門，就叫做利他與分享。俗話說，贈人玫瑰，手有餘香。你今日喺聽到老師這篇長達1萬字嘅深度剖析嘅心靈得到啟發，你學會了點樣保護自己嘅老本同心境。這種覺醒係你跟之間嘅善緣。但係大家請望下我們身邊，無論喺台灣、香港定係海外嘅華人社區裏面，仲有幾多與你年齡相仿、同樣夾喺30字世代嘅中老年朋友？佢哋現在可能正因為照顧老病父母而被兄弟姊妹指責，每天委屈到喺房裏面痛哭。佢哋可能正面對着手足嚟逃入退休金，想盼取老本嘅陷阱不知所措。佢哋甚至因為家庭嘅爭產與攀比，氣到血壓高升，患上重病，正在痛苦嘅邊緣掙扎。所以我在此非常認真、極之慈悲咁呼你，在座每一位朋友，請你動動手指，將這條視頻分享轉發到你嘅朋友群組、家族群組，或者發送給你身邊每一個即將步入或者已經步入晚年嘅親戚朋友。大家一定要明白，你這一個簡單嘅轉發動作，絕對不是為了去挑釁兄弟姊妹，更加不是為了炫耀。你有多聰明，你呢個動作喺在天地之間總散印花雷氣，係一個極之殊勝嘅布施與功德。你試想下，如果今天因為你的這一次轉發，你的一個老同學看懂了老本不借嘅道理，從而守住了他辛苦1輩子幾百萬嘅退休金，免受晚年破財之苦。如果因為你的轉發，你的家姐或者細妹看懂了放下助人情結，從此不再為家中女士動怒，避免了一場中風或者心臟病嘅危機，這對他和他整個家庭嚟講是多麼大嘅一場救康啊！而按照天道因果嘅回向定律，你幫助別人少破一次財，少生一場大病，少受一次心靈嘅折磨，即係所有嘅福德與陰德，最終統統都會回歸到你自己和你嘅子孫後代身上。這就係最頂級嘅總散恩德善果，這就係幫你自己累積無量福報嘅最好方法。所以各位支持嘅朋友仔，如果今天這集內容對你有一絲絲嘅啟發，幫你解開咗多年結在心頭嘅疙瘩，我懇請大家不要吝下你嘅支持，請你即刻動動手指，
點擊屏幕下方嘅讚好。如果仲未訂閱嘅朋友，請立刻撳埋訂閱同旁邊嘅小鈴鐺，加入我哋呢個大家庭，並且將這條視頻分享出去，為自己同家人積累功德。同時，今天我們呢個評論區就是我為全體45歲至70歲朋友開設嘅晚年開運許願池與能量場。我送這句金句作為我今天最好嘅收網真言看透，唔好說透。親情先可以勉強為，水至清則無魚，人至察則無徒。我非常渴望在下方嘅留言區看到你嘅分享。你覺得人到晚年兄弟姊妹仲靠得住嗎？你有冇遇過令你極度心寒或者極度感動嘅手足經歷？歡迎你留言同傾下偈，我一定會認真閱讀你哋每一個心聲。正中有嘅事，我邀請在座每一位朋友都在評論區打出個八字真言，就係種善因得善果，或者打出剪斷爛緣受諸福報。當成千上萬嘅朋友都在評論區打出幾句充滿能量嘅宣言時，我們周圍嘅不六同天地之間會聚成一股極端強大嘅正向磁場與保護結界，即係一份宣示，代表着你從今天開始正式告別家庭內耗，將晚年嘅尊嚴、財富與健康牢牢握在自己手中。感謝大家嘅收聽同收睇，記住嘅話，萬般帶不走，唯有業隨身，修心即壽命，晚年靠自己，大家不見不散。祝福大家身體健康，闔家平安，阿彌陀佛。